咁就今日咧就介紹翻呢兩隻錶，咁就唔同款嘅，咁佢哋都係直接錄影。咁呢兩隻錶咧，一款咧就係膠嘅，膠帶式嘅；另外一款咧就係皮嘅。咁個鏡頭喺邊度咧？咁呢兩個咧就都係直接錄影版本啦。咁佢哋鏡頭咧就膠帶就喺呢度嘅，而皮帶咧就係呢個位嘅。咁兩邊咧其實都係咧側邊咧呢個位咧就會有個位可以充電嘅。咁同埋呢度咧就可以校時針。咁呢兩款咧都係我哋即係多人買嘅產品嚟嘅，咁就歡迎大家即係選購啦。而呢兩款咧錄影同埋開機掣咧，主要都係靠呢兩個鈕。咁佢哋咧就可以影相同拍片，咁非常之方便嘅。